小明聽唔聽到啊？我叫咗你10幾次啦。各位爸爸媽媽，頭先呢句對白，你係咪覺得好熟口面呢？每次叫小朋友去食飯、沖涼嗰陣時，嗌到喉嚨都沙埋，佢哋都可以原封不動。到底小朋友叫極都唔應，係佢哋聽覺有問題啊，定係佢哋真係當你耳邊風，特登挑戰你底線呢？今日我哋一齊嚟拆解呢個叫極都唔聽嘅育兒迷思。好多家長第一時間會好嬲，覺得小朋友係特登唔聽話，唔尊重大人。但係大家冷靜啲先，事實上排除咗真係生理上嘅聽力問題之外，小朋友絕大部分真係唔係特登嘅。你冇聽錯啊，佢哋唔係特登激你噶。其實問題係出喺大腦嘅處理機制。當佢哋大腦處理緊其他任務，或者對聲音嘅處理系統仲未成熟嘅時候，喺佢哋嘅世界入邊，佢哋真係聽唔到你